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火仔啊，咁今嚟開箱呢部新電話叫做 Galaxy 26 Ultra 咯，係 Ultra，冇錯就係呢部啦，呢部 Ultra，信唔信啊大家？見過未啊？呢部 Ultra，講笑嘅，唔係呢部，冇錯就係呢部啦。咁講笑啫，係咪呢部？大家熟啦，係咪先？係呢部啦，一定係呢部啊！呃你啫，俾真嘢俾大家睇啊！有請我哋嘅主角出嚟啦！哎呀，俾大家見到先呢個係個盒嚟嘅，咁就而家開俾大家睇下，睇下裏邊有啲咩啦。我開啦！哇！紫色噶，我揀咗紫色噶，哇，好靚仔啊喂！個盒就唔睇啦，咁就俾你睇個樣啦。哇，個鏡頭呢度係咧多咗嚿嘢嘅，我22嗰個冇嘅呢個嘢，係咪先？多個透明嘢咯，墊底啊，係咪先？咁就到 CMON 嘅步驟啦，大家睇住。好嚟啦 ，CMON 貼好似開禮物咁。哇，好爽啊！哇！哇！今次咧做咗圓角嘅，我22嗰個係方形嘅，佢呢個係圓形嘅，圓角形啊，四邊都係圓角。咁就而家開個芒俾大家睇下裏邊有啲乜嘢咧。好啦，而家開到入去啦，睇下幾快先。咦，咁慢嘅，快啲！喂，10秒鐘啦，大佬，仲未入到去㗎，快啲哋！撈緊入去 ，yes！ 哇，新開都有60電啊，我都未叉電啊。好，入去睇下，俾大家睇下咩功能先啦。好啦，咁入到去咧有個新功能嘅，咁試玩嗰個新功能俾大家睇下先啦。咁就咧，好似有呢個防偷窺螢幕，開咗之後咧，咁就咧個魔術嘅，佢咧畫質咧你睇唔到嘅，睇到少少啦，係咪先？係嘛，睇到少少咯。咁就咧，如果開最高級別咧，你又乜都睇唔到啦。睇我唔到，你睇我唔到，彈出彈入啊，打我笨，係咪先？咁就咧，如果熄咗咧，係咁嘅，你又乜都睇到噶啦。同埋咧，可以揀，你講係揀 app 啊啲，即係密碼鎖嗰時啊，人哋睇唔到你密碼啦，側邊睇唔到啦，咁彈出個視窗又睇唔到啦，有啲程式又睇唔到啦，可以自己設定嘅。咁咧。你開咗之後咧，咁就係啦，斜少少，一撳咧，開咗呢個咧，咁就熄晒噶啦。平時你唔開咧，你睇到噶嘛，係咪先？你一開咧，哇，乜都睇唔到啊！咁就就係呢個功能啦，咁開箱開到嚟呢度啦，咁就呢個簡易嘅開箱啦，係咪先？好，中意我影片就撳個 like 啦，如果你都買咗部機，咁分享呢個心得啦，留言啦。咁我而家就試用下去先啦，咁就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